大家好，今日想分享《始得西山宴遊記》唐朝柳宗元嘅一篇文章，亦都係好多好多考生好害怕抗拒嘅一篇文章啦吓。希望盡量今日嘅分享可以幫到你啦。柳宗元係唐宋古文八大家之一，咁蘇洵、蘇軾、韓愈呢啲亦都係各佔一席位啦。咁樣落到去，我哋知道啦。柳宗元寫呢篇文章嘅時候，當時嘅背景係永貞革新失敗啊，咁佢都有份參與嘅。佢就係義王八司馬裏面其中嘅一位司馬啦，咁樣。咁義王指嘅係王叔文同埋王丕咁樣。咁佢當時就係永貞革新失敗啦，所以就被貶永州，咁就而家湖南省嘅永州呢個永州市咁樣。咁我哋即刻落到去第一段嘅語譯分析啦。至餘為六人啊，咁喺呢一度我都會注明嗰個讀音啦，咁去幫助大家去背呢一篇文章嘅。自從余就係我啦，成為呢個六即係有罪，有罪就係因為佢參與咗永貞革新失敗，咁就被貶啦，咁所以佢係有罪嘅人咁樣。居士州即係居住咗，士係者啦吓，呢個士都打粒星星都係重要嘅。呢個州就係永州啦，即係而家嘅湖南咁樣。行罪律連續三個心即係心字旁咁樣作為呢個部首啦，咁都係同佢嘅心情有關啦。行就係經常啦，經常罪律，罪律就係憂懼不安啦。咁我哋要諗一諗啦，就係話點解佢會憂懼不安啊？咁我哋睇睇少少背景啦。永貞革新失敗，義王八司馬王叔文被賜死，王丕就死因不詳。咁八司馬之一嘅柳宗元，你諗下，佢會唔會擔心，都會害怕被殘害呢？咁所以呢一個罪律咧，都係有原因嘅咁樣。咁佢喺永州呢度做緊一個閒職嘅官員啦，咁啊經常都好得閒啦吓。期隙也，期隙也就係話如果期就係一個連詞啦，即係如果隙咧即係時間嘅空隙，即係空閒啦吓。如果得閒嘅時候，佢會點咧？則思思而行，則就係就啦。就思思，即係我哋成日話，哇！你個人咁思思然嘅啊，思思然即係話好慢啦咁樣，咁就係緩步啊。佢就緩步出去行走，慢慢而遊，慢慢係指緊漫無目的，即係好隨意嘅咁樣出去遊玩。咁佢去邊度遊玩啊？佢當然就係喺永州嘅呢個地方去遊山玩水咁樣。咁佢遊山玩水嘅目的係咩咧？就係呢個排解內心嘅憂懼不安啦。日與歧途上高山，每一日咧都同佢嗰啲同伴啦、朋友啦，咁啊攀上高山，入森林就係去到茂盛嘅森林裏面去，窮回溪，咁窮就係盡啦咁樣，咁所以佢係行盡啦，去到呢個曲折，回就係曲折嘅嗰啲山間裏面嘅小溪啦，咁就見到啲咩咧？幽泉怪石幽靜嘅山泉，然後奇怪嘅石頭，咁呢個奇怪指嘅即係嗰啲石頭嘅嗰啲形狀啦，有唔少係好奇怪嘅咁樣。咁無遠不到指嘅就係無論幾遠嘅一啲地方啦、景區啦有啲奇山異水咧，其實柳宗元都會同佢同伴咧去到嘅。咁不到呢，即係沒有不前去遊覽，咁指嘅即係話點都會去到咁樣。咁就佢柳宗元同朋友尋幽探秘啦，遊山玩水。咁其實遍尋永州嘅奇山異水，目的都係想忘卻內心嗰一份嘅憂懼不安。咁當佢到咗啲佢同朋友想去嘅地方嘅時候啦，又或者發掘到一啲新嘅山水之地咧，到則披草而坐。到咗嗰啲奇山異水嘅地方咧，咁呢個披咧其實係撥開嘅意思，草就係啲雜草啦。咁話明呢啲地方平時好少人嚟到嘅話，咁當然係會雜草叢生嘅。咁就坐低啦，咁樣頃湖而醉。咁呢一度我注明係有關呢個酒嘅句子啦。傾盡湖中嘅酒，咁飲到大醉，都希望透過咧飲酒可以去消愁啦，去排解內心嘅一啲不安憂懼咁樣。
咁當然你正面啲去睇嘅話，其實飲酒都有另外一個目的，就係話佢因為揾到呢啲永州嘅奇山異水啦，咁同朋友都好盡興啦，咁樣咁所以飲酒，咁所以飲酒都可以有呢兩方面嘅嗰個詮釋啦。咁飲酒醉咗，醉就點呢？醉則更傷枕以臥，臥而夢。咁呢度連續有兩個嘅頂真啦，頃湖而醉嘅醉啦，同醉則嘅醉啦，呢個係頂真啦。傷枕以臥，臥而夢嘅臥都係頂真嘅呢個修辭手法。咁佢飲醉咗之後呢，則就係就啦，就同佢嘅同伴啦，互相枕靠住，咁瞓喺呢個地上啦。咁瞓下就即係瞓着咗啦，咁就發夢啊咁樣。意有所極，夢亦同趣。咁平時心裏面想到達嘅地方咧，似乎喺現實裏面又唔係咁容易可以去到喎。但就即係喺夢裏面咁就可以去到嗰啲嘅地方啦。咁樣，我相信每一個人心裏面都有啲理想嘅地方係向往嘅咁樣。咁只有喺夢裏面先至可以去到。咁呢一度嗰個極咧，其實就係即係達啦嚇。咁就心中想到達到達即係嗰度咁樣。咁其實就想分析翻就係現實有好多嘢不得已啦，咁只能夠喺最後即係醉咗之後咧，夢裏面先可以實現呢個心中所想嘅。咁所以呢個極咧就係達至達至，咁就去到嗰度。咁就覺而起，起而歸咧，又多一個頂真啦。咁覺醒啦，即係瞓醒咗之後，即係瞓醒咗之後咧，咁就起身啦。起咗身之後就翻屋企咁樣。咁其實佢醉醒咗之後，又要面對翻現實嘅內心嗰份嘅憂懼不安咧，又再次會出現啦。咁所以點解會係行醉率啦，經常出現翻就係咁嘅原因啦。咁我哋透過呢一度，可以見到其實永州嘅山水嚇，咁喺佢未發現呢個西山之前咧，其實佢點樣遊山玩水都係唔能夠排解到內心嗰一份嘅憂懼不安。以為凡是州之山有異態者，皆我有也，而未始知西山之怪特。咁終於喺第一段最後呢一句咧，都提及到係，即係有少少承上啟下啦，咁樣終於都要帶出西山啦嚇。咁佢認為以為啦嚇，凡係永州有啲特別唔同異即係唔同形態嘅山水咧，咁我都街就係都啦，都遊覽過。呢個遊咧就係即係佢都遊覽過啦，咁樣而未曾開始知道咧西山嘅奇異獨特嘅。咁佢以永州山水嘅平平無奇咧，其實就愛嚟反襯咧西山嘅奇異獨特。咁所以永州山水其實都有佢嘅作用喺呢一度，一個反襯嘅作用。咁落到嚟第二段亦都係大家都覺得好難嘅一段啦，因為裡面牽涉到嘅字眼都比較深啦，同埋後面嗰個道家思想嘅層次都比較深嘅。咁所以我落咗把音尺落去，希望幫助同學去讀啦，咁同埋背嘅。今年9月28日，咁呢度唔譯啦。因座發華，咁有人會讀發花啦，咁都冇問題嘅。由於因就由於啦，坐在發花子因為佢西亭呢個地方，咁就望向西山，遙望西山，此指異之，先至有人指住佢咁指出，哇，嗰座山咁奇異嘅，咁奇特嘅咁樣。咁其實嗰座山就係呢個西山啦，終於出現啦。遂於是命呢個僕人咁就過湘江，沿鹽溪，着進望，咁連續三個動詞咁就過就係越過啦，湘江呢個江嘅名啦，鹽溪都係一條溪嘅名啦，咁就沿着呢個鹽溪而行，咁就着就係冚呢個動詞冚去啲津網，就啲雜亂叢生嘅草木咁樣。然後焚茅伐唔單止三個動詞仲有一個焚都係啦咁樣。咁所以呢一句句式都相當之特別啦，成個句式嘅結構都係一樣，焚茅伐咁燒掉嗰個茅草同埋茅城一啲草木啦，咁樣可以見到其實嗰個柳宗元係幾咁心急好想登上西山之巔咁樣，蓬山之高而止咁就直到
西山嘅山頂啦，咁樣即係嗰個山頂，即係嗰個盡頭啦。咁啊，窮盡就窮到山嘅嗰個最高，即係嗰個山頂，先至係為止先停落嚟。即係佢之前做嘅呢啲嘢先至停落嚟咯。咁所以可以見到，其實呢個動詞再配搭後面嗰個名詞咧，可以見到呢個句式咧係有佢嘅文字特色啦。咁就係你可以話係一個動賓結構嚇。咁可以見到其實佢嗰個內心嗰種嘅急切啦，嗰種盼望登到呢個西山之巔嘅嗰種心情嘅。攀援而登，機具而傲。咁攀援就係佢哋啦嚇，攀援就係捉住啲物件啦，而登即係攀登上呢個西山嘅山頂啦咁樣。機具而傲，機具即係上到去上面山頂啦，咁佢就隨意啦嚇，伸開雙腿，好似一個機嘅形狀咁樣。咁呢個機如果你唔知係咩嘅話，你可以上網 Google 喺圖片度打呢個機就會見到啦。呢個機咧就係以前啲人喺鄉下，有時愛嚟係裝啲穀物啊，咁啊嗰啲，又或者係愛嚟裝下其他唔知擔咩泥土啊，擔啲番薯啊，乜都好啦，咁就係一啲工具嚟嘅咁樣啊，用竹做嘅。咁其實指嘅就係話柳宗元上到去西山嘅即係山頂咁樣，佢雙腿張開咁樣。咁就唔建議即係女仔咁樣做啦。如果唔係都比較粗魯啦咁樣。咁句咧其實就係一個即係佢坐喺度啊，即係張開雙腿咁樣坐喺度。咁有時我哋上到山頂，可能即係坐喺嗰啲譬如一啲岩石嘅邊邊咁樣坐喺度，有時隻腳可能都會擘開啊咁樣。咁就而傲咁就係即係佢喺度遠眺呢個風景啦嚇，因為已經係西山之巔啦咁樣。咁高嘅地方一望落嚟，就呢個永州附近嘅幾個州嘅土地咧，咁都喺佢嘅任席之下啊。咁任席之下指嘅就即係佢當時坐嘅坐席之下咁樣。咁街就係都啦嚇，即係下面永州旁邊幾個唔同州份嘅土地咧，都喺佢嘅視野底下啦，可以咁講。咁佢突出咗，其實西山嘅位置相當之高其實都係一個誇張嘅一個手法啦。咁落到嚟，終於去講西山嘅高啦。咁呢個咧係值得大家去背落嚟嘅。其高下之勢，鴉然窪然，若跌若躍啊！咁呢個位可以作為一個例子啦。咁佢其實西山嘅高低起伏嘅地勢鴉然就係高峻，然就係咩的樣子啦。咁啊，高峻嘅樣子窪就係低窪。我哋平時都聽得多嚇，低窪即係凹陷凹陷落去嘅嗰個樣啦。咁啊似咩？咁呢個鴉然窪然指嘅就係嗰啲高峻，即係突出嚟嘅嗰啲山啦，又或者凹咗落去嘅嗰啲嘅，你可以話有啲洞穴或者山谷咁樣。咁啊似咩咧？若跌若躍。咁呢個跌咧就係似嗰啲矮穴旁邊嗰啲凸起嘅或者隆起嘅嗰啲小土堆或者有啲人會叫矮峰啦咁樣。若躍躍就係嗰啲馬蟻洞咁樣。咁所以呢一個可以見到喺柳宗元係坐喺西山之巔，跟住望落嚟見到遠方嘅啲山同埋啲山谷洞穴咁樣。哇！原來就好似我哋平時見到嗰啲馬蟻嘅矮峰或者係矮洞咁樣。咁所以即係相當之細啦，好渺小啦咁樣。咁樣就可以係反襯出嗰個西山嘅高啦，同埋嗰個即係嗰個高下之勢咁樣。咁後面啦，尺寸千里，咁呢個應該就係讀地理科嗰個 scale 係嘛？喺眼前嚟講，其實眼中見到嘅尺同埋寸咧，原來喺實際嘅嗰個面積或者嗰個距離嚟講係千里之遠嘅咁樣。咁全速累積其實指嘅全咧，就係呢個序啦。速咧其實就係收縮咁所以就係啲嘢咧，好似聚埋一齊啦，好似縮埋一嚿啦咁樣，累積就係堆積埋一齊啦。咁喺佢眼下咧，佢望到嘅就莫得頓忍啦。咁呢個頓咧，其實就係
呢個消失嘅意思，隱就隱藏，即係話啲嘢係全部都睇到晒嘅，唔會隱藏起來，亦都唔會消失咁樣。咁呢度可以作為兩個文本依據去說明其實西山嘅高啦咁樣。呢度啱啱講咗一啲一月，其實係一個比喻嚟嘅。尺寸千里其實係一個誇張啦，誇張嘅第二個名叫誇飾嘅。咁呢個位我自己建議吓，即係呢兩句點都要背啦。其高下之勢，去到莫得遁隱要背嘅。咁落到嚟迎青遼白外與天際四望如一，咁亦都係西山之巔所見到嘅景物特徵啦。咁都可以背嘅咁樣。咁如果背咗落嚟，就有三個文本依據啦，去證明西山嘅高下之勢。迎同埋遼咧，其實指嘅就係呢個叫做遼繞啦嚇，遼繞。咁就青就係借代呢個青山，而白咧就係借代呢個白水，即係啲溪流啊，青山定啲山巒咁樣。咁山啊水啊外與天際啊，咁啊與呢個遙遠嘅天空啊相接合。咁呢個際字咧，其實係一個動詞嚟嘅吓，我哋要譯做接合嘅，咁都要背嘅呢個字吓。咁就與天空啊，即係山同埋水就向緊遙遠嘅嗰個天空咧，咁啊接合埋一齊咁樣。咁環看四周咧，如一啦，就同樣都係與天空交接嘅。然後知是山之突出，不與爆樓為類嘅。咁我呢一刻先至知道，原來係呢個西山嗰種獨特啊，同埋出眾啊。所以突出係獨特同埋出眾，就咪真係突咗出嚟咁樣啊？不與爆樓為類啦。咁呢度其實都係一個比喻啦，係嘛？與嗰啲小土丘啊，爆樓即係小土丘。咁就相類嘅，其實借呢個西山嚟去比喻自己啦，然後啲爆樓咧就比喻嗰啲小人啊咁樣，咁表示自己唔願意同佢哋同流合污啦。咁就永貞革新嗰件事，大家都會見到，其實柳宗悅都係一個有政治理念嘅人啦，咁樣。咁雖然係被貶，但其實佢都會想堅守翻自己一啲做官啦或者做人嘅原則啊咁樣。咁呢一個位可以見到係以爆樓咧，都係反襯緊一個西山，以小人去反襯自身嘅高潔情操咁樣。咁落到嚟就開始要慢慢進入呢個道家思想嘅境界啦嚇。悠悠乎與好氣俱而莫得其涯咁樣。咁就當時見到嘅呢個景象咧係好呢個曠遠浩渺嘅。咁呢個悠悠指嘅即係你可以話係好遼闊啦，好大啦，啲嘢好遠啦，好曠遠，即係好高遠啊咁樣。咁然後好浩渺咁啊，好浩大咁樣。咁就眼前嘅景象就同埋呢個浩氣一齊咧，就即係存在嘅。咁呢個浩氣指嘅就係天地之間大自然嘅嗰種係浩氣啊嚇。咁呢度就指大自然啦，咁一起存在嘅，即係西山眼前見到呢個咁浩瀚嘅景象咧，就同大自然就一起存在咁樣，而莫得其涯就冇佢嘅嗰種嘅邊際。咁都係想講出就係西山眺望所見到嘅景象咧，就渺遠啦，無邊無際啦，其實想開始講出大自然嘅浩瀚咁樣。洋洋乎與造物者遊，而不知其所窮。其實呢度基本上係呢兩句咧，就同上面悠悠乎去到洋洋乎都係一個叫做你可以話係對偶啦，係嘛？同樣都係開始去帶出大自然嗰種嘅無邊無際啦，嗰種嘅廣闊啦，咁樣。咁洋洋乎其實指嘅廣闊壯觀啊，與造物者。咁呢個造物者同頭先個浩氣咧，其實都係想暗示講緊嗰種大自然啊。造物者就係大自然。作者喺呢一個時刻咧，終於可以見識到大自然嘅廣闊啊、壯觀啊咁樣，然後與呢個造物者係一起去遊覽嘅啊。喺呢個精神層面啦，或者甚至乎佢喺西山嘅之巔，先至可以見識到呢一種大自然嘅造物者嘅浩瀚呢個廣闊咁樣。而不知其所窮，唔知道佢嘅盡頭，即係喺佢心目中佢見到嗰種嘅無邊無際啊。咁就
終於都即係令到佢嘅心情啊，開始係有一啲唔同嘅諗法啦咁樣。咁佢人就係引霜滿桌，咁就攞起酒杯，霜就係一啲酒杯，引就係攞起，咁就斟滿咗酒啦，酌啊斟滿咗酒，咁啊即係飲到醉啦，退現就醉。咁呢個退其實一副萎靡嘅樣，其實想帶出咗佢飲醉咗酒。咁但呢一個飲醉咧，同頭先一開始第一段嗰個飲醉咧，我覺得有少少唔同嘅。佢呢度係因為領悟，佢因為真係內心有少少豁然開朗啦，而飲酒嘅嚇。咁不知日之入，咁就不知不覺間咧，原來太陽咧就落入呢個西山啦，咁樣，咁即係去到傍晚時分啦，咁樣，咁佢呢個飲酒都有可能有銷售嘅意思，但更多嘅係因為發現咗西山而感到喜悅啦，而飲酒盡興，同埋開始對於大自然嘅浩瀚啦，同埋無邊無際咧，都開始有一啲嘅內心上面嘅一啲思考啦，咁樣。咁落到嚟就蒼然無色，自遠而至，至無所見而猶不欲歸咁樣。蒼然就傍晚嘅時候，其實呢個蒼咧指嘅就係嗰種當時嘅天色啊。有時傍晚咧，即係個天係深綠色嘅咁樣嘅樣咁樣。咁啊，暮色就開始即係嚟到啦咁樣。由遠方而至，至即係來到，至無所見，即係直到咧乜嘢都見唔到，即係天黑啦。而佢都仲唔想翻屋企喎？記唔記得頭先佢喺第一段前面講就最尾都係會翻屋企啦，係咪？醒咗之後就翻屋企咁樣。但呢一刻佢唔想翻屋企。心形形色，語萬化冥學，算係呢篇文章裏面最重要嘅其中兩句啦，就係同道家思想嘅一個非常之密切嘅關係。咁呢度我哋會見到心，其實指嘅就係佢嘅精神，形咧就係聚集啦。佢當時精神好集中啦，去聚集形色啦。點解佢嘅形體會解脫？就係因為天黑啊嘛。天黑令到佢都見唔到自己嘅樣啊，嚇！咁一片漆黑嘅環境底下咧，淨係得自己嘅精神啦、思想啦，嗰一刻係凝聚埋一齊。咁就於是乎佢同呢個萬化就指大自然啦，同呢個大自然咧就不知不覺間咧就合為一體啦，或者融為一體咁樣。咁呢個位其實正正係其實佢藉住呢個天色漆黑嘅天色，咁就解放咗呢個身體，然後得返思想，而思想咧就同呢個大自然咧融為一體，所以有個物果兩忘啊，與天地融合為一，成為大自然一部分嘅一個咁嘅境界啦，咁樣。然後知吾向之未始有，由於是乎此。咁我覺得呢一句咧，亦都係呢篇文章好大機會，如果考嘅話咧，係好深層嘅一個可以我哋出長答題嘅位嚟嘅。即係最主要就問你呢兩個由字咩意思啦，咁樣。咁就我先知道原來向啦就係昔日啦嚇，昔日即係點啊？即係遊覽永州山水咪就係昔日啦。頭先第一段講到嚇，未始遊即係唔算得係開始遊覽過山水。咁所以第一個遊其實係指遊呢個永州山水咯。喺佢心目中唔覺得係真正嘅呢個遊覽咁樣。而真正遊覽就後面呢一句啦，由於是乎此，真正嘅遊覽山水，咁呢個第一個意思可以解做遊覽呢個西山啦，係呢一刻先開始。第二個意思，我覺得係比較深層嘅，就係一個真正嘅佢精神上嘅呢個遊歷啊。咁呢一刻先至開始啦。所以呢個此其實指嘅某程度上都係呢一刻先至係，即係我哋要諗點解佢遊山玩水先？佢遊山玩水係想排解呢個罪律咯。呢一刻先至開始做到排解佢內心嘅憂懼不安，所以就即係將遊覽西山呢件事咧就記落嚟，咁就寫成呢篇嘅文章咁樣。咁當時呢一年嗰個年份就係元和4年啦。
喺2019年其實都出過呢個題目嘅，關於呢個西山咁樣。咁其實就問西山有啲咩即係望到嘅景物啦嚇，有啲咩特別之處？咁即係由高下姿勢嗰度都可以，即係隨便揾到一個事例都可以，即係作為呢一題嘅2分啦。咁譬如呢度我都做咗示範啦，所見到嘅景物在於西山高聳同埋特立啦。咁其實作者喺呢個山頂咧眺望四周嚇，咁永州嘅附近嘅山水或者啲景色咧，都聚集喺佢坐席之下，一覽無遺。咁啊，突顯出西山嘅高峻啦，同其他小山又係唔相同嘅。咁後面就講話，其實點樣去即係見到嘅呢啲景象，去幫佢喺呢個經常憂懼不安嘅心情裏面，可以排解，去釋放出嚟咧。咁我自己覺得就係我哋要將呢個登上西山之巔，領悟到嗰種高同埋小山丘嗰種嘅唔同咧，去講出嚟嘅。咁就正如佢喺官場追求一個高尚情操啦，同其他爆樓啊、小人咧嗰啲係唔同嘅。咁唔需要因為官場上嘅一啲失意咧而去耿耿於懷或者執着啦，亦都唔使再害怕被奸人所害嘅。就正如其實西山佢都不為世人發現啦，咁但佢都依然可以屹立不群咯。呢個正正就係佢做官，其實佢都要有少少預咗啦，係嘛？即係做一個清官，做一個高尚情操嘅官員，其實都預咗唔會係順風順水嘅啦，咁樣。咁我自己個人認為喺呢個位咧，你要講翻佢排解嗰個罪律咧，最好都加埋呢一個叫做道家思想落去啦。咁所以後面都加埋作者身處咗西山咧，即係之巔啦，領悟到大自然嘅浩瀚咧，亦都明白自己實在係都好渺小嘅，即係唔需要因為個人嘅一時榮辱得失啊，咁樣再繼續執着落去啦，咁樣。咁所以咧就嗰啲得失觀啊。生死啊，其實都係屬於相對概念嘅。咁只要能夠坦誠以對咧，咁啊打破啲相對概念咧，其實就唔使再憂懼不安啦。最後就可以獲得自在逍遙。好啦，咁呢一課書係的確唔容易嘅。咁希望咧今日嘅由淺入深嘅一個分享啦，簡單嘅分析啦，可以幫助到你，令到你唔使咁抗拒啦，同埋都可以幫到你去應付考試嘅。OK，咁今日分享到此結束，多謝大家，再見。